未有人喺直播間。有個黑網台喎，佢咁樣講喎，佢話我呢個綠色背景咧，佢話要高人教我先整得到嘅喎。佢話佢連佢都唔識喎。原來佢做咗4-5年嘅 YouTuber，原來連呢個錄屏嘅都唔識整嘅噃。點解 IQ 咁低嘅咧嚇？所以我覺得佢真係。點知我老婆仔又係我老婆仔嘅後台原來。我老婆仔又係我老婆仔嘅師傅。咪係。點解個個咁低 IQ 㗎？平時講得佢好有料咁係啊，好牙刷嘅。根本就話有高人，我老婆仔後邊就根本就我老婆仔就係高人啦。就係佢自己搞嘅。係咯。真係笑到我真係笑到之後，我飲啖湯真係噴翻出嚟喎，真係。我今日真係啱俾佢害死我啊！佢真係估唔到佢嗰啲人話搞咗幾年 YouTube 啊，連個綠色屏幕都唔識整。都唔識喎，真係好心你唔好講啦。佢哋成日又話我點蠢，成日笑人哋，原來蠢嘅係佢。唔好講喺度公開嚟講自己咁蠢啊！真係好搞笑。大家晚上好，小姨。大家晚上好嚇。食飯未啊？Hi，hello。好笑真係，笑到肚皮都赤埋真係，笑到肚痛嘅真係笑到。佢啲人問你嘅問咩鹹蟲嘅頭髮係了哪兒？佢係河伯或者河生，係嘛？你就係鹹蟲啦，應該你就係嗰條喎。佢整咗啲綠屏係咁㗎，兩個。係啊。嗱，好似啲衫有時佢都會咩㗎嘛。係咁㗎啦，係咪？嗱，我本身我把頭髮好靚嘅，有個蝴蝶結白色嘅，嗱佢都冇影到啦，係咪啊？影唔到出嚟㗎嘛。係啦，咁低裝㗎，咁真係佢哋真係個 IQ 咁低嘅啦。何太好吧，晚上好。晚上好，大家好。大家晚上好啊。食咗晚飯未？何生何太晚上好。大家好。你好，大家好。河馬已經4月，黐線。你哋先有妄想症啊！日日諗住點樣善害人、陷害人。佢哋有絕症啫嘛，咁毒㗎咋。支持你，何太加拿大歡迎你，多謝晒你哋啊！多謝大家嘅支持嚇。啲人真係講嘢幾死毒啊！咪咧毒啦嘛，咁我咪話佢有絕症咯。我白似乜乜，佢就係嗰啲鬼就真。佢就似咗鬼啦。忽然失蹤咩意思啊 ？Hello B B，Hello， 多謝晒支持下。何太何生，你哋咁夜直播食晚餐未？食咗啦。食咗啦，啱啱食咗晚餐啦。食咗未啊？粉絲寶寶，大家食咗未咧？啱啱我話做咗咁多年都唔識搞呢個，單我啖湯都噴咗出嚟，俾佢笑到我真係。可伯依家使唔使食保健品？佢冇食保健品喎。唔使食噶喎。今晚煲咗一啲嘅靚湯俾佢飲。靚湯。好靚！有食客啊，有人睇好近啊，同埋大紅參片。係啊，好已經呢啲湯好滋補噶啦，嗬，唔需要另外專登去買保健品嘅。唔使㗎。大家好，支持何生何太，多謝晒大家嘅支持嚇，大家好。好白冇晒頭髮嘅，佢頭髮咪喺度。佢個綠屏係咁㗎。咩？佢冇晒頭髮嘅？講咗幾多頭髮啊？
梳少啲都唔得啊！一唔梳啲頭髮蓬鬆啊！啊，好似金絲黃咁啊！換顏色我真係未學識點換顏色先喎，下次學識，第日學識先啦。學生學太支持你哋啊！好，多謝晒，多謝晒大家嘅支持。今晚食咗咩？今晚食咗咩啊，老公？食咗乜嘢啊？係啊。龍蝦，每人一隻龍蝦。係。泥鯭。泥鯭好大條嘅，成隻手板咁大條嘅。我哋兩日係食咗一條，仲剩兩條。剩兩條喺度。買3條泥鯭。係啦，你又食一條好大條啊！日雞啦，食雞啦。雞晏晝食嘅，晚上都冇食。係咯，食雞係晚上冇食。又留到聽日。係啊。哎呀，芥蘭都幾好食啊！芥蘭你錄得幾好啊，或者你錄菜錄得好啱食嘅，啱啱好嘅。愛上何太，我都愛你哋啊！愛你哋，堅持到底。堅持到底，一定。多謝大家撐我哋嚇。Thank you, I love you。何太今日好精神，多謝讚美。河馬，我支持你，但你唔好俾顯白講咁多嘢啦。很多粉絲爭水企亂講嘢，唔係啊嚇，都唔知幾多粉絲好愛錫佢㗎，係啊，好關心佢嘅。無論大細粉絲啊，無論年紀幾細都係啊，都係我哋嘅粉絲。學生可怕咁啊！喺街行過係咁大聲咁叫啊！係啊。學生學太咁啊！咁佢有咩嘢講錯嘅，講咩嘅？請你哋多多包涵咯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有時啲黑粉話我咁樣，佢話佢讀嘅，我仲讀過佢㗎，我還拖㗎，咪唔好俾咁放肆得㗎，係咁㗎。睇住，謝謝。係啦，講到嗰個死黑網台，佢又話咩嘢話我冇得俾你瞓亂作呢啲嘢喎。邊個冇得俾我瞓啊？話你話乜乜乜乜喎。哦。係啊。冇得俾我瞓。我老公仲瞓多過我啊！佢尋日瞓2個鐘。佢又話要我批准你先有2個鐘瞓，邊有係咁嘅啫？我見你街街地下起瞓，我都仲讚你係啦，咁就乖啦。我瞓你都冇瞓，我就話我瞓啫嘛，我瞓咁耐。我就真係唔夠瞓嘅。係啦，我瞓我老婆仔仲開心啊！我呢排瞓得都唔好，長時間都瞓得休息唔夠。咁我兩個婆都幾好感情，不過早排天氣涼啲咁，佢又同我冚下被，我同佢冚下被。幾好啊！我兩公婆，跟住就凍親啊嘛。冇啊！冇老師寫信追我啊！冇啊！我就有啲懷疑嗰本電腦書係佢寄俾我嘅。曾經咪有一位粉絲寄個電腦書俾我嘅，咁我就係咯，我又冇乜點學，係立咗一眼都冇乜點學，日日跑嚟跑去，有時候冇帶電腦起身，有時候冇帶翻嗰本書。又冇乜精神，冇咁時間。係啊，我應該知道係佢咁有心寄俾我嘅，之後佢就冇再寄過信。因為我曾經喺直播講過，我對電腦又唔係幾識咁樣，佢就買咗一部好厚好厚嘅電腦書。應該係佢，如果我冇估錯嘅話，我都係估嘅咋嚇。估下啫。多謝晒佢啊！多謝所有幫助過我嘅人，同埋支持我哋嘅人，多謝晒啊！
咪呢啲係多謝寄嗰本書嚟嗰個人，唔係亂估係邊個斷定係邊個，多謝寄嚟嗰個人係啦。咪真係寄嚟嗰個人，你估錯咗佢人家就唔中意㗎啦。唔好話斷定係佢啊！個好心人即係好心人啦。你睇幾傻嗰啲人咁樣寫啲留言。有佢寫啦。攞到唔屬於你兩個嘅450萬未啊？幾黐線！呢啲唔使佢管，都唔到佢講，唔到佢管，唔到佢理。佢有乜水？佢有乜水啊？根本都唔關佢哋事。唔關你屁事啊！成日喺度即係攞呢啲嚟好似亂講。阿基哥佢關你叉事啊！阿基哥係話咩廢嘢嚟㗎？關你叉事啊！人家嘅咁你哋仲係啦，日日去纏住我哋，抹黑嗰450萬，你咩意思啊？仲話我哋一直喺嗰度咩講嚟講去都係一樣。咪咯，吊靴鬼嚟㗎嗰啲。你唔係啊嘛？你話黑粉定係話我哋啊？呢位我唔知你係邊位嚇。何太一直照顧好伯算好好，何太有福報有善心，係啊，多謝晒。我老婆。多謝你嘅明解。人美心善，照顧咗我咁耐，成日咁照顧我。我冇佢照顧我咧，我就唔掂啦。啲人幾死毒。見我哋食好啲啊！食屎你哋！食屎！佢冇得食啊！佢係食屎啊！佢食屎啊！佢啲人真係好無聊。係咯，佢冇得食，我哋有得食，咁佢咪咩咯？有時我哋冇本來呢，少啲又話我哋冇嘢冇錢買咯。早上呢，我哋都係買咗餸嘅，後尾又係超級市場度買啲護膚品，買啲日用嘅嘢啦。咁啊，見到佢哋啲龍蝦特價，咪買咗2隻仔咯。係啊。90蚊一隻啫，好平。係咯。係啊。不過幾好肉啊！真嘅。因為嗰啲。係啊。好好肉啊！爆晒棚啊！肉真係谷到啊！90蚊覺得好平，邊度有得食啊？係咪啊？係咯，幾平啊真係。係啊，2隻800蚊咯。我哋好好肉啊！真嘅，今日嗰兩。本來早上都買咗嗰啲餸㗎，後尾當係加餸咯，走去超市嗰邊買嘢嘛。排骨啊，早上買咗啦，都冇唔整啦，今日就係夠晒餸啦，唔整啦。留一丁下食啦。唔明白黑粉咁討厭河北何太，但係又要日日入嚟睇直播。咪咯。係咯。咁討厭咪睇我哋做咩咧？咩心態唔辛苦咩？係咯係咯。咁討厭點解睇我哋咧？我問下佢啊。咪咯，問下你係咪個心個腦 short 咗㗎？唔中意嗰啲就睇嗰啲嘅，唔中意我哋睇我哋嘅。小輝買石號啊！何太人美心善，多謝下，多謝晒。黑粉好大鑊，係咯。嗰啲人真係好冇理嗰啲人，啲人亂噏風嘅。唔好理佢啊！成日屈人哋嘅頭話有虱，嗱你睇佢點講嘢，你嘅頭好靚呀，有虱乸呀咁，佢以為人哋我唔怕讀出你留言又點啊？係嘛？你又前面又讚一句人，後面又話咁樣話。咩？我一眼睇得出你係講乜成句話，佢乜意思啊？佢個頭啊！你使咩又？唔好話佢個頭有虱啊！作下。佢下邊個西有虱啊！佢就有虱。咩？佢下邊個西有三角虱啊！三角虱佢知道係咩嚟㗎啦？依家人邊會仲會有虱㗎？咪就係咯，咁佢話咪佢話乜？我哋話佢下邊個西有三角虱啊！
三國殺好多唔明啊，三國殺咩嚟早㗎？ 40幾年前咧，啲農村啊、鄉下個個都生頭虱㗎，因為佢哋一齊玩，因為玩一齊淋雨，冇雨大人理，一齊揼濕個頭，咁人又按按冇洗下又頭會有虱。咁啊，係咯，不過咧，嗰啲有虱好快就清理好啦。係咯嗱，人人都種田啊嘛，屋企人人都有嗰啲殺蟲啊嗰啲嘢嘅咧，落殺蟲果咧，係咯，攞啲嘢一整喺嗰度，即刻虱死晒，一日都冇咗啦，清晒啦。大個咗邊仲會生虱唔係嗰㗎？啲殺蟲藥啊嘛。大個先撩你自己，日日係咯洗頭都唔會話唔乾淨，都唔會有係啦虱啦。不過細細個玩到成身汗係啊點啊，嗰陣時冇係又會有㗎啦。嗰啲環境啊，你同係啦嗰啲細路仔聚埋一齊玩，都會係啊俾佢哋惹㗎嘛。係啦咁嘅。捉伊人啊咁樣玩到成身汗㗎啦。我6、7有時歲啊，真係試過有頭虱嘅。係啦， 6、7歲咯，之後8歲都冇㗎啦，自己識洗頭，淋濕咪即刻清洗，即刻吹乾咪咩咯，係咪啊？係啦，所以我覺得嗰啲人真係好癲啊！日日都喺度亂作，又話人哋有頭虱，整嗰啲寫人 P 嗰啲嘢喺人哋頭度，佢哋真係冇話題咯，係咪？係啦咁冇嘢講低裝嘅嘢你都去講咯，都去造謠因為冇嘢講啊佢哋。仲話我哋係閒話家常啦，但係你哋點解又要轉播咧？咪咯又要又要睇啊轉播之後咧，又又去加轉播一啲嘅嘢去抹黑人咧，咪咯去詆毀人咧。唔係佢冇我哋唔睇我哋兩個，佢哋揾唔到錢㗎嘛，佢都係啊，嗰啲我哋係網台咯閒話家常，啲網台你哋都要靠靠我哋揾錢啦。嗰啲網點解咧？台靠我哋啫嘛，係啊，佢冇佢你哋有本事咪唔佢唔冇睇我哋入，佢做咩啊？你哋啲黑粉冇入嚟我直播咪就係間嚇，冇喺度搗亂咪就係咯，嚇。黑網台亦都冇使入我個直播間嚇。又踩我哋又唔資助你啲流量㗎，真係㗎，講咩又真。踩我哋又屈我哋，咁睇我台做咩啊？志在係咯志在利用我哋揾錢啫嘛，佢哋啊你嗰啲點人解專播親係識咧去？造謠咯。播親呢擺咗我老婆仔個名在頭咧，啊咁利用咗啊嘛，俾佢利用嚟揾錢啊嘛，啊咁擺翻你自己度嗰個名落行頭啊，睇下有冇錢揾得到啊！啲人唔中意睇你哋噶嘛，啊呢個好吧，我想請你過嚟加拿大打工，但只要阿伯，唔要何太。你去唔去啊？咁唔有人請你。唔要打工，唔要老婆仔，咁打工嚟做咩啊？啊咁要你人要做咩啊？梗係要噶嘛！如果唔要老婆仔，咁唔要老婆嗰人唔係人嚟啦係嘛？啊，個老婆點解唔要啊？啊！你哋啲黑粉梗係唔認嗰啲黑網台，靠我哋揾食。嗱，我依家直播間，起碼有好多個黑網台嘅人渣喺度觀看直播㗎啦，知唔知啊？你唔使否認㗎。你哋睇嗰啲係咪佢完全喺我度係啊攞料去講㗎？之後就生勾白做係啊就作出一啲嘢去講啊！造謠去講啊，造謠啦所以你哋信佢哋嗰啲台，你咪死梗咯，你係咪信佢啊？啊？你信佢啊？你簡直俾佢哋搞黐線你啊！同你講，人每日需要聽嘅係正能量，知道嗎？你信佢一成都死啊！嗰啲人，佢啲人成日講人哋係啊負面嗰啲嘢，講係咯呢啲嗰啲人放負嗰啲人啊，你聽得多啊，連你自己都搞黐線㗎，咪係咯真係㗎，真係冇好處㗎。我一早都提醒你哋，不過你哋硬係咁樣踩落去，係咪啊？咪啦，個氹係咁啊，要踩落係啊要踩落去冇計啦係啊！你掹唔我翻隻腳上硬係見嚟啦！你哋收手㗎啦，回頭是岸。你聽啲正能量嘅説話，對你哋真係好有益，因為説話係有能量㗎。你聽得多啲人去造謠、去砌人哋點樣衰啊嗰啲嘢咧，對你真係冇益㗎。你聽得多，對方講好，係啦從個口講出嗰啲説話係好嘅説話咧，對你都好有益嘅，真係。係啦，多謝晒呢位粉絲寶寶嘅課金支持，多謝下。多謝多謝。
嗰啲黑粉真係有妄想症。因為佢咁想坐監啊，佢哋。係啊，佢咁想坐一個咁想坐監嘅嚇。係咯，妄想症。係咯係咯，留翻個位俾佢哋啦，咁想坐啊！今日唱咗好多首歌，休息一下唔唱字。你唱唔好唱嗰首令到你流眼淚嗰首唔好唱啦，老婆仔。你唱親你呢個首歌，你都係流眼淚嘅。我唱中山美麗嗰首流過眼淚，今日唔係中山美麗流眼淚好冇？係勇氣流眼淚。哦，係啦。本來你係點講？你俾你女搞走你筆錢，變成你對我失言啊嘛，失信啊嘛，你做唔到啦嘛。本來你係即係有錢俾我做生意嘅。咁呢個咁我唱嗰首歌真係又係好有感觸，當時我唱，我喺屋企唱嗰首《中山美麗》。係啲咁嘅唔知乜嘢。嗰排咧，我咪話想參加個中年好聲音4嘅，然後我咪喺屋企練過幾次嗰首歌咯。咁我真係唱到喊晒㗎，真係㗎，係嘛？本來佢係可以俾到地位我嘅，佢俾本我去創業，我成功咗，我咪有地位咯，即係咁。所以我真係唱哭咗。係啦，冇諗咁多，我哋就係闖出去㗎啦。係啲咁嘅即係冇人性嘅養大嘅供書教學，咁就害我啫嘛。我都估唔到佢咁樣害我嘅。好似我仲撐得住啫。幾時去加拿大？未知啊，未知嚇，大人去嗰陣時先嚇。先通知，先話你知。今日都未唱就暫停下，休息一下。下次有雅興嗰陣時再唱。好多娛樂公司用450萬都捧紅唔到一個明星，但係可把何睇，依家已經係香港頂流。全香港700萬人都認識你哋，用錢都買唔到。唔係好多人認識我哋啦。多謝晒大家嘅支持。而家係好多時一去到一出。多謝你啊，小姨。去邊都認識我哋㗎啦，嗰啲街坊，嗰啲全香港人認識我哋㗎啦。人哋即係即係認同我哋嗰種堅強。係咯。你睇秘記都有網上攻擊，又去到現場搞我哋攻擊。係啦，個知道嗰啲黑粉搞我哋㗎嘛，個知道佢哋。所以有好多人係有同情心嘅，所以真係好錫我哋嘅。遇到我哋撞到我哋，真係會俾鼓勵啊，支持我哋。前晚我哋翻嚟嗰時，有個。所以好感動嘅。有個阿姐問啦：何生，我爸咁多人圍住你，我覺得你壓力好大喎。預咗㗎啦，壓力係周不時有㗎啦，預咗㗎啦。嗰啲人就好離譜㗎嗬，係啊，不嬲佢哋做嗰啲咁嘅嘢㗎啦，我哋慣咗㗎啦。我哋出去都預咗有咁嘅情形㗎啦，準備好晒㗎啦都。何太選去美國還是加拿大？未知嘅。美國同加拿大好近嘅啫嘛，係大人兩個地方都可以，係啊。兩個都係好好嘅地方嚟嘅。兩個地方第日都可以有發展嘅。啲人搞笑，你有本事揾錢先啦！你兩個地位不保啊咁。不保啊！我哋要你，唔通要你啲黑粉認同我哋先話有
地位咩？咪啦係咪啊？咪啦，啲黑粉都冇地位咧，有乜別啊？你唔收人嗰少少錢，你俾他做到咁黑，地位咪啦係支持我哋嘅人俾面我哋嘅嗰啲先係叫地位啊嘛。面係人哋俾嘅，假自己攞嚟丟嘅黑粉，你諗過啦。我唔理嗰啲咩黑粉台收咗幾多錢、幾多萬課金啊！我唔好理人哋嗰啲嘢。唔好理佢，我哋自己顧自己，對得人住就得㗎啦。行得正，企得正，呢個梗係話你嘅老公仔，啲死黑網台，你知唔知佢點樣想搞散我哋兩個啦？佢話係因為有你呢個老嘢先會誕生我呢個河馬，話要滅毀咗你啊！滅毀咗我啊！話我就會冇地位㗎啦，咁諗咁樣，佢哋嘅策劃係咁樣嚟對付搞我哋嘅。有佢搞咯，預咗㗎啦。有啲黑粉黑粉台啊。係咯。佢哋嘅計謀就係一早我睇通晒佢哋點樣，佢哋行咩棋我知道晒㗎啦。咪點解我哋行到而家咁樣啊？年幾啦喺度，兩公婆都。佢見我哋仍然屹立不倒，佢就又唔瞓得啦。佢每一次害我哋都掙扎企咗起嚟，係咪啊？撐到下去，我哋能夠撐落去，都係因為有好多嘅好人支持我哋。係啊。係啊，無論喺咩街咩地方碰到啲話嗰啲好多粉絲為我哋打氣。為我打氣，我撐你，我撐你，哇！舉世手力撐我嘅。係啊。唔使咩㗎，唔好睬嗰啲人啦，最緊要自己好得㗎啦。個個安慰我哋，嗰啲安慰我哋嘅。有時我哋上電梯啊，追到你電梯尾嗰啲。梗係好人多過黑粉啦，好人多過壞人嘅呢個世界。係咯。真係㗎，正義嘅人多過邪惡嘅人。明啊，梗係㗎啦。只不過係少部分嗰啲邪惡嘅人咯。係啊，邪不能勝正。嗰晚咁咯，佢咪係嗰百幾人，嗰啲黑粉嗰啲打手咯。係啦。啲惡霸係百幾人咯。係啦，有佢咯。佢退我個勤，當時佢唔係勤啊，講錯咗。佢退我定義，當時嗰日向我開通營嚟，佢就搏命咁樣，佢即係叫啲人叫佢啲黑粉退咗百幾人定義，即係證明佢係黑粉係百幾人咯。係啊。佢仲牙擦擦話我中粉得百幾人，話退齊所有黑粉退出嚟嘅，嗰啲黑網台指使㗎嘛。我哋唔知幾多萬聲啊！我哋嗰啲中粉。但係我哋啲中粉咧，啲好心人又真係好很給力啊！即係很支持我們啊！就是那一個時刻哦，就是相當的重要而且緊張的時刻。然後呢，我們那些支持我們的粉絲呢，真的是很給力。就馬上衝上了1000的訂閱，本來他退掉了100多嘛。我啲中粉係萬聲嘅，唉。所以我都很感激的，很萬分的感激。他想害我嘛？他以為佢哋以為啦，即係退咗我跌破1000訂閱，就話 YouTube 又話點樣封我盈利啊嘛？佢想呢啲嘢啊嘛，佢諗住咁樣害我啊嘛。用埋晒啲嗱喳招數，污糟邋遢嘅手段，係咁噶啦！佢哋嗰啲有邊樣係光明正大嘅做嘢？所以我就知道我得到好多人嘅支持。咪就係咯。佢越攻擊我哋，又越多人支持我哋；越攻擊我哋，越多人支持我哋。我好感動啊！我好感恩，喺個心裏真係好感恩大家嘅支持。即係有眼睇嘅嗱，呢個星期訂閱飆咗幾百嚇。係咯。嗰個人係個好心人，得睇嗰件事，邊啲衰人，邊啲好人㗎嘛？明知我兩公婆係好人嘅，個個知㗎啦。唱得開心。
黑網台佢不擇手段去抹黑人，去攻擊人先至係嘛？嗰啲人就睇嗰啲野獸點樣去演繹，點樣去製造嗰啲節目效果，人哋就睇佢嗰啲當係睇一隻怪獸咁睇啫。佢啲人邊有可能正正常常去講人哋㗎啦，係咪啊？描述人哋啊，冇㗎。佢哋只係一隻怪獸喺演繹，佢想達到佢心要嗰啲咁樣嘅節目效果，咪亂砌亂作咯，亂屈咯。你哋黑粉應該心知肚明啦，你哋唔係蠢到連呢啲都唔知係嘛？咁啊真係無知的黑粉啊！無知㗎啦佢哋。人哋真係冇講錯。佢哋 IQ 係低㗎啦，嗰啲人，好似收嗰少少錢就做埋晒啲傷天害理嘅事。係咯。老公，你睇嗰啲人幾毒？佢老婆太都過咗身，佢仲話支持老婆太。佢可能好想去見老婆太啊！佢想見佢就支持嘅佢佢又佢呢度又講話好快見亡妻，幾癲！我尋晚都見嚟發夢。係佢哋就快見。我發親夢都見㗎，見佢嘅，同我傾偈添啊！佢話我呢個老婆仔照顧得我好啊，報夢報俾我啊，發夢。佢話呢個好啊，佢好就有佢照顧你咋。佢話我走得咁快，佢話佢走得咁快啊！我就而家我坐翻我老婆，佢照顧我咋。係咯，我嗰陣時係探佢拜祭佢啦，我就以為佢平時好錫你，以為你哋好恩愛和睦，一家人好感情真係好啲啦。即係所以我都去同佢講，同佢交代添啊，同佢傾偈啊，我仲叫佢放心，我會照顧好你嘅。我都話請佢放心，係咯。我都以為佢都走咗咁多年，以為佢一直牽掛住你，放唔落心。佢喺嗰邊都過得唔安樂咁啊！我就安慰咗幾句佢咯。嗰陣時我去拜祭嘅係咁。係啊！但係而家我發夢見到佢都話你放心啊，你照顧得我好啊！佢話佢而家個心腸啊。何太好耐冇叫好拍七街粉，上次長洲直播，長洲小朋友都知道七街粉，唔好跟住我。啲金句嚟㗎嘛，我都講句，通街有人咁㗎啦。係啊！有時啲大人學生哥哥啊。係啦，呢個金句嚟㗎啦。係啊！真係好好笑。有啲時候講笑咁啊！我哋行過人出街瞓咁我見到佢哋學咁樣講，我覺得佢哋好笑，好搞笑。係啊。覺得佢哋好可愛啊。係啊，唔係佢大人都係咁㗎，有啲姐姐啊咩都佢都係咁講㗎。咁我老婆嗰金句嚟㗎嘛，即係流行晒㗎啦，唉。係啊。有時我哋行翻嚟行去搭車咁有啲警察哥哥都同我哋講啊。係啊，出街瞓佢老婆都聽係咁講㗎啦，佢話佢老婆。佢老婆都話學阿豪太，出街瞓啊，同我講啊，學你嗰啲經典語言啊，學你嗰啲金句啊，佢都叫我出街瞓㗎。嗰個阿 Sir 佢話我老婆成日睇你啲節目㗎嘛。係啊。一邊煮飯一邊煮餸都睇呢個節目㗎啦，咁佢話佢老婆。阿老婆太會揾著你啲衰人，日日加害我哋嗰啲衰人嘅咧。咪啦，畢竟我都係有孝心去探過佢一次。係啊，佢知㗎嘛，依家佢。佢會分邊啲係好人，邊啲係衰人。佢落咗嗰下邊，佢識個心胸好多啦，識諗啦。因為佢話啊嘛，老婆太今晚喺你屋企做家訪，去揾你哋就真。去揾佢哋緊要啦，佢揾我哋，揾我哋。啲黑粉。佢揾我哋又冇所謂啊。佢揾嗰啲黑粉。揾害我哋嗰啲衰人。佢話佢揾嗰啲黑粉咋，佢害我啊！
支持老婆睇係冇問題，你咪去地府支持佢咯。咪咯，係嘛？呢咁簡單嘅常理你都唔識，係咪啊？老公係啦，係啊，啲人咪傻㗎，咪捐翻佢媽嗰度生過啦。咩有個假豪太啊？你就假，老公呵？咪咯，我呢個真知喎，咁真呢個，啊有晒，唱多次勇氣啊！暫時唔唱住，唞一唞先，因為晏晝喊得真係係咯，係咯，喊得好冇好冇啊傷心咁。流得多眼就好傷啊，覺得眼嘅好傷嘅，唔好啊。老公有啲留言太渣啦，冇讀佢哋啊。唔多，我讀佢啫咩？嗯，我唔讀佢嘅，對眼睇睇算數啦。留佢哋啊，佢哋自己黑咪自己黑啊。係啦，冇理嘅。呢個喺度講老婆仔啊，係啦，還你係還你啦，嗰句係啦，我係啦，我住喺麥當勞嗰喺麥當勞啲員工又咯，還你。我一上樓梯，啊，麥當勞話老婆仔咁啦，嗰啲，我咪笑下咯。啊，真係好搞笑佢哋。即係瞓街，即係街飯咁啦，又係麥當勞嗰啲又即係街飯咁啦，係咁同我傾偈㗎啦。係咯，我哋有時喺路上行係啦過啲商場啊，係啦，佢有啲後生仔又係咁樣出街飯咁樣啊，係啦。我哋會聽到一啲咁樣嘅聲音。啊！佢嗰啲人嗰啲黑粉啊，個勢力咁大，叫白麥我喺嗰度11晚啦。佢話可伯，我做咩啊？後生嗰啲黑粉啊，叫我哋唔好同你傾偈，叫我哋唔好同你講嘢喎。佢何德何能叫我哋唔同你講嘢啊？我哋都管埋，我都話我就偏同你傾偈，同你講下嘢。咁啊真係，哇！咁啊多謝啊！啲人心啊，個個知道啦，邊有好心邊有黑心，知㗎嘛你，咁關佢咩事啫？佢話咁你傾下偈唔得㗎？我晚晚都去到就，多謝晒俾咁多大拇指我去到讚，多謝晒。我坐到點零哇！好多鐘，心心，多謝嚇。我去到坐到點零鐘或者2點鐘，我就叫一個餐咧就40零蚊，慢慢食唔食40零蚊嘅啫，我就。錯過好多嘅信息嚇，冇睇得齊嘅。如果錯過一啲中粉寶寶嘅信息咧，請見諒下。有時我會喺度傾下偈嚇。今日疏忽咗睇唔到啊嘛，係啦，冇讀得冇齊啲啦，信息。何太中唔中意食朱古力？有啲好食嘅我係會食嘅，係啊，中意。我唔係所有都食㗎，我要揀食。有啲朱古力唔食得㗎，有啲又燥熱氣啊，係咪啊？係啦，要有啲好純嘅先食得咯。佢哋喺度刷屏話支持五仔女。
就唔由佢咯。啲黑粉佢唔冇嘢係佢講咗，又係係咯咁樣講嘢，由佢佢。又咁樣會激到我哋嗬。嗰啲我哋唔激，我哋唔上心嘅，咪講咯。係聽慣咗㗎啦，你啲屎橋係咁㗎啦。你支持佢，我咪代佢同你哋講聲多謝晒係咯，咯。我都見慣咗㗎啦，我哋都唔上心嘅，我哋都係。唔記呢啲嘢嘅。佢冇又同你哋講多謝，我代佢哋。咩咧？唔係，我哋講又喺度發噏風啦，咁咪得咯，發噏風啦又先。啊！你唔使恭喜我啊！其實攞唔攞到我都根本都對我冇乜影響，係佢嘅錢係咪啊？都係咯與我冇乜關係。係啊你成日就往我身上逼，往我身上推。我係啊亦都講過好多佢好多佢都無數唔次，就算我老公攞得翻嘅筆錢，我都唔會掂佢一分子啊！咩佢都就算佢攞唔翻我係咯，下半生，我都養埋佢嚇。咁樣你哋都仲係係啦誣蔑我咁多嘢嘅？我老婆仔一唔自在400零萬啦，好多錢嚟咩？不過係我血汗錢，咬開有血嘅，係咪我揾翻嚟㗎嘛？我係見我老公好可憐，咁樣俾佢嗰啲仔女搞，要令到佢咁大年紀要受呢場打擊。如果我有能力賺到錢的話，我都情願俾佢啦。我都眼光夠啦，我娶咁個好老婆啦，我真係我個福氣嚟嘅。何太什麼時候開紅館演唱會？順便講埋財商知識。試下啦，大未決日有定嘅，機會先係啦，試下啦嚇。。貓貓多謝你嘅課金嚇，多謝晒你嘅支持。啊，好多信息喎，積埋喺度。係咯，了解下睇下得嘅，有啲粉絲嗰啲。係。有啲撳停咗喺度，即係講啊，嗯。講下，佢有好多信息度，所以睇唔切嘅。有時要回覆下啲粉絲得㗎。你老公本身安安樂樂，好寫意養老，係你想攞佢啲錢做生意，搞到佢家破人亡，又屈。咩搞？佢哋自己封自己啫，佢自己搞自己一家啫。佢哋一手一腳佢哋搞㗎。如果係咁，即幾佢一大攞走先，我先至，咪啦。我哋都未知佢未知嗰啲錢啊俾佢捲走咗，我哋先話，之後先話諗到係攞100萬做生意，係咯誰不知去到銀攞行都咗先啊！冇啦。佢攞咗先啊！佢落手先嘅，唔係因為咩我要攞咩攞錢啊，明白嗎？佢落手先啊嘛。人哋講實，佢即係講真實嘅，你哋黑粉都唔會需要聽真實嘅嘢啦。唉，佢哋會聽。嗰啲錢係佢揾嘅，佢中意支持邊個啦，知唔知啊？中意點使點使啊，可以咁樣講啊嘛。真實的話係咪啊？你哋係咪要聽假話定係真話啊？真係啊！何太真係一個好女人，可怕你根本沒有能力照顧何太，你可以放過何太嗎？佢係冇能力照顧我啊，咁我依家咪我照顧佢咯。咪咯。唔緊要啊。我就俾嗰班反骨5億嘅捲走我錢啫，咪點解我照顧唔到啊？老婆梗要照顧噶嘛，依家照顧唔到啫，遲些先照顧得到噶啦。你睇呢個廢西，唔知佢係廢西定廢佬，又用我個頭像啊！啊。佢癲。咩？老公啲股票係你親手晒噶嘛？咪咯。
點解話你係好去話你仔度攞果皮咧？邊度我親手開嘅？佢仲講到咁咩咧？難聽，偷聲喎。偷赤，我哋唔係嗰啲即係嘢嘅，啲簡直係不知所不謂。知所謂。嗰啲我同我亡妻以前開嘅啦，嗰啲金皮啲果皮，擺咗10幾20年嘅啦。起碼租紅館都要過百萬以上長租啦，係咪啊？我未真正了解過，但係我估嘅啫喎。係咯。佢呢度問啊，你知唔知紅館租一晚幾錢啊？佢咁樣。真係唔知㗎呢啲，我哋唔知嘅啫，唔係起碼都亂講嘅。上成百萬啦。根本呢啲我唔知嘅嘢，我哋唔會斷定嘅，咪好似黑粉咁，未知嗰件事係亂嚟嘅。呢啲人真係有精神分裂嘅嗬。係咯。佢喺度又亂噏24啊！係咯。佢哋成日可能去偷人哋啲咩嘢碎耳啊、果皮啲。哦，佢哋慣常啊，佢哋熟行啊嘛，點解咁講得出嘅佢哋？我哋一啲都唔會去偷啊！唔會偷嘅，我哋又唔偷又唔搶，正正人哋直直。請買俾我哋食，我哋都仲要推辭係咪啊？係咯。我哋都邊肯去偷咁接？邊有人肯咁蠢啊？不過你哋會嘅，我哋做人佢哋做慣啊嘛，佢老本偷嘢即係嚟去接自己嘅福咯。咩啊？佢哋老本行嚟嘅。我哋要積福都嚟唔切啊，都咪就係仲係咪？希望做更多好事去積更深嘅福報啦。係咯。邊有肯去做嗰啲損自己福報嘅嘢咧？係咪係即係溪佢哋先諗得出？所以啲人廢西廢佬係咁個款㗎啦，冇計㗎啦。佢哋係嗰啲 level 㗎啦。呢個廢西又喺度激你啊！激我都唔上心嘅，佢激我唔到㗎。佢成日話你嗰筆錢係個老胡太嘅。係啊，我都唔上心嘅，由佢激咯，我預咗㗎啦。佢哋啲人折墮到冇得嗰個老豆使，冇得個老豆食，仲話係咁冇得你筆錢話係老胡太嘅。咁咪由佢講。支持佢個5個仔女保護佢嗰啲咩遺產，幾黐線咯！係咯。遲下啊，真係綠葉都飛霜嘅。係咯。佢哋講呢啲説話。係啊。如果唔係我教到佢，我一直喺度扶持照顧到佢，真係會綠葉飛霜啊！你唔係講笑，佢嘅家人自己所出啲仔女養大啲仔女咁樣嚟對個老豆，一蚊都撿走晒。嚇！如果我唔救佢，唔俾佢食，佢真係會喺個街度流浪，真係會綠葉飛霜啊嘛！知唔知啊？我多謝我老婆仔啦，係我救命藤啊！嗰啲以前我個租客啊，見翻佢，佢話：誒，真係嘅，梗係你救命藤啦咁啊！叫佢啲仔女講㗎，我佢講5個都識呢個租客㗎。啊！以前嘅租客佢識㗎，幾個都識㗎。老公，佢即係講你未嚟之前嗰10幾年，邊個養佢？即係講養你啊！有冇人養過你？邊個養我啊？係啊。我使咩人養啊？佢唔捲走咗錢，個個仲塞大手筆同我攞錢嘅。咪係。啲死黑粉乜都唔知，喺度亂噏24。我自己人揸住咁講嗰幾百喺手，邊度同人攞錢啊？以前你有幾百萬揸喺手，個個拜你好似老佛爺咁咩咧？個個同我攞錢先。依家俾撿走咗，哦，反面真係反得比咩仲快。係咯，我仲有喺度。所以好心淡㗎，同各位講啊，你一個人嘅手上冇咗錢，真係乜尊嚴都冇㗎啦。最親嘅人都離你而去。
知道嗎？係有人叫你過加拿大3個月，教佢餐館啲員工刀工，話你翻嚟之後俾一大筆錢你，我創業，呢啲咪假嘢咯。係咯。佢主要係想挑撥我哋離開啫嘛。係啦，挑撥我哋夫妻關係啫嘛，嗰啲乜嘢佢都測得到。咪係咯，挑撥我哋啊嘛，我哋點會離開㗎？嘥心機啊！你挑撥我哋又啊！屈你買咗保險股票，啲錢用嚟生活費幾癲？佢唔係話你買，佢直情係話你屈你攞咗保險股票錢嚟生活費喎。係咩？即係呢啲真係憑空捏造啫。咪咯，呢啲叫亂噏啊嘛，生草就亂噏嘅啫嘛。人哋查過晒我底㗎啦，我邊有咁嘅情形啊？你咪學我咁出名咯嚇！你咪如果你係男嘅，咪娶個米，即係米太咯。即係如果你係女嘅，咪嫁個有錢佬咯，咁簡單。咁你學我咯。佢問嘛，話我話唔使做，又有日有衣食嚇，佢咁樣講我嘛。又話佢都唔想做，係嘛？你唔好理嘅啲人，唔使理嘅。你一個人一生之中，早已個天都整定㗎啦。你食幾多着幾多，你最後嗰啖氣活到邊一日，係配置你身上擁有幾多嘅物質嚇，就係你係承受幾多嘅。所以要珍惜糧食，係咪啊？你浪費咗一半咧，你當係消耗咗嗰一半嚇，會折福㗎，浪費糧食。所以咧，要珍惜糧食咯，冇浪費。係咯。冇浪費糧食都係一種積福㗎。係啊，冇嘥嘢嘛。你哋又唔信，真係㗎！追我嗰幾位男生都係非常之優秀同埋好成功嘅男士嚟嘅。你哋成日踩我點點點，其實真正欣賞我嘅人先係高人啊！知道嗎？你哋啲係嘛無知的黑粉，嗰啲卑鄙嘅小人點會欣賞我呢啲正能量嘅人啊？你哋同我哋永遠都係對立㗎啦。又冇相冇證據，邊個美國皇叔在邊度？哦，人哋要向你曝光佢啊，有乜可能咧？你有咩資格先啊？或者以後你係批核審證嗰個人，你就有資格，嗰個人就有資格㗎啦。嚇！你要想人哋晒嗰啲證件俾你睇啊，你咪妄想症咯。所以啲黑粉咁無知，我唔應佢，我又頂佢唔順。唔係啊，我就講佢啊，佢唔會晒啲嘢俾你睇嘅。佢呢啲咧，佢自己做錯事㗎嘛。佢追人家有夫之婦咧，我要嫁佢啊！你即刻翻嚟娶我啦！乜嘢？成日即係踩我，
一個人係好就係好，係優秀就係優秀，你哋踩唔到㗎呵。所以你哋咪即係有精神分裂一般咁咯，即係有妄想症咯，又想害人，你咪害咯。你越害我，我咪越得到多人支持喎，老公呵。係啊。係咯。多謝晒啊，粉絲寶寶，多謝你嘅課金，開心過每日，你都係啊，大家都開心過每一天嚇。我哋要感恩，每一天都要感恩，感恩生養我哋嘅人，感恩天地萬物嚇。何太你再嫁何老伯點算？佢永遠我都會令佢咁幸福嘅，無論以後我哋喺咩地方生活，佢總之我都要佢過得無憂無慮，係啦。可能到時我仲請埋啲靚女陪佢添，老公啊！唔得唔得，到時我咪嗰啲唔得，千祈到唔得，時我咪叫你做父親，唔得啊！父親大人咧。我千祈，除咗我老婆嚟講，第啲女人我都唔掂㗎，唉，我係我老婆啫，一個㗎咋，到中意。時我接受咗新嘅老公嘅話，我咪同佢相親相愛咗咯。係啦咁我哋係一家人都係相親相愛嘅，但係咧就唔同嗰種愛啦，係啦知唔知啊？我就可以另外叫啲美女啊，都咁樣做你個女人啦。咁唔得，我唔中意㗎。又唔我除咗我老婆咧，乜嘢女硬靚我都唔中意嘅，揾嘢上天安排㗎嘛。又唔中意唔中意嘅。㗎，唔中意㗎。我中意我老婆一個人㗎啫。我唔會離開你，仲邊個草你啊？我梗跟住一齊去㗎。你嫁邊個，我跟住一齊去㗎啦。我就算點我跟住一齊嘅。得，我都講過，以前我喺抖音我都有講咩㗎，咪請你去即係幫我撩你嗰啲衫啊，睇下嗰啲工人點做嘢啊咁咯。你喺嗰度做管家。呢啲妄想症我就唔諗嘅，我諗啲真實嘅。始終你有老婆，你邊個走去嫁咗嗰啲人啊？你講笑啫你。唔可以講妄想症，真係會有。妄想啊！你妄想啊啫你，你明知我唔離開你㗎嘛。真係會有咁樣嘅冇可能嘅事發生到咧。個個都係咁夾唔會啱，人哋有。絕對冇可能㗎，咁我世事冇仲你喺絕對啊，知道嗎？咁成個老公得喺度，你嗰個就話叫你去嫁佢，嗰個唔係人嚟㗎啦，老婆。嗰個真係你講笑啫，而家你。所以叫你唔好使追你嗰筆錢啊！我好心痛你，我叫你追得好凄涼。我真係情願負責起你，以後照顧你嘅起居飲食就算啦，好唔好啊？你我哋就同我啦離婚。你同我一齊去打佢工就得，因為你嫁咗佢叫我過去，我就冇可能嘅事。唉。除非我死嘅啫，我死咗就可以啦。但係我死咗條氣都唔順㗎，我死咗我暈頭，個暈都跟住㗎。除非我同意嘅啫，我唔同意嘅，邊個娶你啊？佢死咗，你中意跟咪跟咯。咪有個暈㗎嘛，你咪看顧我咯，我一生人咁好，冇做過壞事。冇做壞事啊！我要保護你㗎嘛。佢話草你嗰啲有錢嗰啲，唔只會係去做好事，真係我唔係話得罪過。個個有錢人，有啲有錢人唔係個心地啊，唔係咁樣㗎嘛。佢玩下你就劈你㗎啦嘛，見得多啦。邊日個早排個女朋友，唔係嗰個正式我哋嘅朋友。我話帶佢做我管家，但係我嫁個老公，梗係啦，同我老公相親相唔得啦愛，仲同佢就唔係嗰種愛㗎啦。哎咁佢就話我有妄想症，妄想症啊你真係啊，唔係冇可能嘅喎，真係有可能嘅喎。冇可能，除非我應承咗你就得，唔係我死咗跟住你㗎啦，都話明㗎啦，講明㗎啦。我叫你唔好去追你嗰啲人啲錢咯，咪你咪當佢冇生過佢哋咯。佢咁唔追啊？嗰啲錢我揾翻嚟㗎嘛。貢獻咗嗰筆錢俾佢咯。
以後留我料理你啦，好冇？你聽我安排，我唔得俾安樂日子你。我同你大家闖出去，自己揾啲錢先有先至馨香嘅。你靠嫁嗰啲人咧，嗰啲錢係污糟邋遢嘅。佢係正常人家有夫之婦都叫嗰啲咧，嗰啲錢就唔係乾淨嘅。講你聽。誒，你咁樣講嘢，費事同你講。事實係啦。嗱，佢聽住㗎。點解人家成個老公喺側邊，雖然窮啫，窮係窮得細嘅咩？啊！我哋要闖出去㗎嘛。離婚。啊！何太人美心善，多謝晒咩？你啊。我老婆咁好嘅，佢咁咩咧？呢位粉絲寶寶一直都係好撐我哋嘅，多謝晒你啊！凡係嗰啲啊，你千祈唔可以啊！佢嘅係英文叫咩名我又唔知。你知唔知話嘅妄想啊？有時我唔係話你啊，話我追你嗰啲妄想啊，妄想症啊嗰啲，追我老婆都妄想症啊！人哋有咩妄想症好正常乜正得上啊？咁你俾唔到幸福日子我過咁點啊？人哋暫時啫，人哋心痛我，痛到咩啊？人哋想我朋友妻不可提，提真係打得計。講你聽嗱，你講我就大聲啲㗎啦，我就唔準呢啲咁樣嘅人渣嚟嘅。人哋唔想我捱咁多苦關你叉事啊！嘿啊，之後嗰啲我老婆嚟㗎嘛，咁你仲叫隻腳埋嚟，咁咪叉事咩？啊！我啲阿基哥話睇關你叉事啊！真係好衰講呢啲。咁就咁咪叉字，叉住個叉字點寫啊？咪一個二字咁咯，叉燒個叉咯，真係叉字啊！咁你仲話未曾就咁，嗰啲妄想症啊有啊！既然法援都放棄咗，唔幫你打呢場官司，我真係唔想你有咩意外啊！好唔好啊？你冇去追啦。梗係追啦！咁佢法援追唔到，我自己用自己私人嘅手段去追咯。啊！江湖之事江湖了咯。係啊，你追唔追都唔關我事，我都唔會要你啲錢。唔要啫，咁我要啊嘛，我揾翻嚟噶嘛。我都講留我照顧你咯，咁留我料理你咯。你都話嗰400零，你生係我去負責，你離開我係幫你料理後事咪得咯。唔使理嘅。總之你係千祈唔好話走嫁咗去第二度。你費事同你啲我保護你唔到㗎，嗰啲折磨你㗎。驚啦！嗰啲折磨你咋，嗰啲人玩㗎咋，邊個我哋個朋友得玩下你咋，貪新鮮咋。你咪當一生人係為你啲仔女貢獻咗算咯。但係我就唔中意離開佢㗎，我係要同佢一齊㗎。係啊，嗱咁嗰啲追你嗰啲聽住㗎啦，啊！我係冇可能長時間，如果我喺個台度又揾唔到錢，我哋嘅生活又過唔到。咁我哋有另外你揾㗎嘛，我都開多做少少生意仔，佢搞我啊。咁係咪啊？我係唔會無限止境咁樣去捱窮㗎。咁你未曾行第一步，咁點捱窮咧？即係一兩年我會陪你捱。即係再冇改變，我都努力過啦。再冇改變的話，我梗係要轉身嘅啦。咁樣你唔怪得我嘅噃。咁轉身咪同佢一齊去咯。佢話邊個嘈你咪我一齊幫，唔係嘈你係請我哋做嘢得過。係嘈。嘈咩啊？你唔俾人嘈我，人哋嚟你嗰個泥個禾田底下嗰條草，地下對底下嗰條草，啊草喎真係。包種嗰條草，禾稈草。佢話草就草啊！啊，我梗跟住你㗎。如果咪我就我走揾啊個 passport 遺失咗啊嘛，我就一定係同你一齊去㗎。或者去加拿大啊，去澳洲揾下我啲徒弟聯絡下，揾到幾開心，當遊浮咁樣。咁我就去見啦。獻咗你，叫咗你好多次，叫你唔好去揾你啲仔女要嗰筆錢啦。點解問？都我啲血汗錢嚟㗎啦，我咬開有血㗎啦。你咪認命咯！認命。只要我以後都同樣照顧到你咪得咯，你就要放手同我簽字離婚。咁梗係冇可能簽字離婚嘅，邊個？大家都你仲對住咁多人簽字離婚？咁你嗰啲仔女咁中意錢，你咪由佢攞咯。梗係唔得啦！總之你又叫我簽字離婚，防止唔會啊！嗰幾個追你嗰幾個，叫佢聽住啦。我防止唔會㗎，我唔會放手㗎。除非佢去外國，我就跟住去外國，同佢做佢工人，我兩公婆做佢工人可以得。我講得咁清楚啦，你都唔聽。
唔係唔聽，冇可能聽。啊，係你教翻我噶嘛，冇理由咁你俾人家糟蹋你㗎。我唔想你同嗰啲人唔係仔女咁揭烈。嗰啲人嗰啲手段唔係正常手段嚟㗎。佢哋佢咁有錢嘅香儲，港人啦，佢乜係啊？都有錢邊度揾唔到女人啫？點解係要揾到老婆啫？佢見啲網紅嗱網紅啦，佢就同啲朋友嗱網紅我都溝到翻嚟啦嗱，你學下我啦，認叻啦，即係咁。頭先嗱我溝到啦，即係咁啫嘛。邊個我哋個朋友話睇咗我食飯，佢玩你㗎咋，貪新鮮㗎咋。啊，即係咁樣咯。佢講啱啊！我個朋友個頭腦同我一樣諗法嘅，佢玩你嘅啫嘛。啊，因為你世界聞晒變一個網紅啊嘛。因為太多人搞我哋嘛。乜嘢搞咪有，搞到咪搞到埋身，我還拖啦做咩？啊！因為我係保護你㗎嘛，講明㗎啦。啊！嗰啲人佢有乜事佢保護得到你咩？啊！嗰啲貪玩你嘅啫嘛。我哋做場直播有啲收入，幾多人唔瞓得啊，唔抵得啊！成日想搞冧我個台，我哋揾唔到。到時我揾咗咩我就過去行下，周圍行下。俾佢咁樣搞到啊！係啦。所以我哋咪要諗辦法咯。唔諗辦法，我哋都話我早埋佢講，我哋有辦法㗎嘛。你筆錢亦都我叫你冇使追。邊個唔追啊？你乜嘢都留我擺平啦，好嘛？由你擺平，你點擺平？係啊，你聽我講，聽哦，我安排。你除咗嫁咗人嫁第二個咁擺平啊嘛，咁你絕對唔使同我講，我一個就唔贊成。你去追你嗰啲仔女嗰筆錢，要翻嗰筆錢，佢肯定同你更加激烈㗎。咁佢係咁，我帶得佢哋呢5個嚟呢個世界，佢咁樣對我嘅，點咧？啊，佢哋成日叫我翻去㗎啦，我都唔會翻去㗎。啊，佢今係我儲咗你咁啊，咁針對人針對你，但係佢對我嘅敵意太大啦。佢根本而家直情唔係誤會啊，係敵意啊！一開始未了解我，佢都對我滿身敵意㗎啦。咁佢對我老婆敵意，我對佢咪又敵意？即係咁啫嘛。我冇辦法。羊毛即係一樣咁啫嘛。你同佢係有血緣關係。唔係，佢都唔對，咪要俾血緣關係啊。血緣關係，佢爭我都係有理據嘅，有理由嘅。血緣關係，個血緣關係咁樣嘅咩？冇可能咁噶嘛。血緣關係咁企得咁硬，都冇人性嘅呢啲就係冇人性嘅啦嗰啲。咁你嘅做咩？咁咪兩個好咪得咯。我哋兩個闖出去個第咁佢知道我哋嘅。佢望遠啲睇啦，唔好睇自己腳趾公咯，望遠啲咯。咁唔好成日掛住佢追你嗰幾個男人㗎，佢嘅男人唔係人嚟㗎啦，啲垃圾嚟㗎嘛嗰啲。你冇錄過嘢？咩啊？我冇話佢個名喎。咁佢係追我老婆咁啊垃圾嚟咯。你口講人哋係乜嘢，本身你就自己係乜嘢㗎啦。所以我日日勸人哋唔好講嗰啲咁醜陋嘅説話。咁佢反射啊！你個人嘅口講出乜嘢，我冇話，我冇點佢名出嚟喎。喎，我冇講佢名喎。你係咪好想做垃圾啊？咁佢係咪係啦？佢認識係咪咯？你做咩話人哋咧？我又立晒咁正義啊嘛！做嚟出嚟講。人哋又冇得罪你，人哋又冇哎呀！出嚟鬧過你，你又咁樣話？叫我老婆想草拆散我兩公婆都仲係好人嚟啊！人哋係想俾條好路我行。好咩路啊？你上咗吊啊！上吊啊！甩唔到身啊！你知唔知我同你一齊呢個衝擊幾大啊？你班仔女咁樣對待我。你唔使理佢，有喺你身邊冇嘢嘅。啊，總之。好彩我真係有神有天保佑扶住我㗎咋，扶住我如果唔係我早死咗㗎啦。如果天就撮合我哋兩個俾佢哋咁樣蝦，咁樣衝擊。個天撮合我哋兩個㗎，一分散咗咧就兩個都冇㗎啦，兩個都冇㗎啦。你聽我講啦。唉，呢啲一拆散咗我哋兩個都冇㗎啦。依家上天注定我哋係咁樣㗎嘛，闖過難關闖過難關㗎嘛我哋。你唔聽我講，我都冇計。唔係唔聽，即係我講理由啫。你唔好淨係信呢啲人，凡係叫我都做唔到。人哋咁樣啊，人嘅老公窮啊，叫咗佢老婆過嚟啦，咁點做得到㗎？講到即係一個正直嘅人唔會咁樣做㗎，個人格嚟㗎。咁樣叫人嗰時，個人格佢。我呢度有粉絲支持你㗎喎。咪一人格嚟㗎嘛。支持阿伯保住個老婆仔，唔好放佢走，兩個努力揾錢。咪就係嗱啲咁就係㗎嘛。你咁樣個人格佢自己攞嚟自己丟㗎嘛。啊，即係你唔好信嗰啲啊。嗱，我冇講嘢，我講嘢冇敵意啊，即係我大家傾偈咁傾啫嘛。
嗱你你鬧人哋垃圾，我邊好意思？就算你以後同我離婚，我嫁咗俾人，我都唔好意思攞人哋啲錢照顧你啦，係嘛？我邊對得住人嘅？你咁樣講你嘢唔，係同佢打嘅工就得。你咁樣即係俾條吉後路自己咯，你封咗你自己嘅路咯。唔係佢叫我打嘅工得，佢嘈。係啊，我想照顧你都難咯。咁你除非我又要叫咗我老婆去，即係咁就我愛佢啲錢做咩啊？同我嗰個以後嗰個未來老公反佢啊嚇！佢邊個係你未來老公啊？我梗係唔中意啦嘛。係人都唔會中意嘅。如果係中意嗰個真係，即係嗰個正式係。除非人哋肯原諒你啦，你冇講咁多廢話。你鬧人哋係垃圾，你就唔理係唔啱。我指住佢名鬧佢咩？咁佢承認啦佢認。第日你要向人哋道歉添啊！邊個啊？我就冇話佢名，我點知啊？你話追我嗰幾個係即係你垃圾。咁得咁啊？咁係啦，咁有人格得㗎。人哋有夫之婦，你追嗰啲冇人格咯。世事難料，講唔定有一日我真係嫁咗俾佢咧，咁你又點啊？嫁咗佢我就揾佢咯，又傾下偈啦。啊，咪大家咪傾得埋咯。咁佢做唔做到先佢啊？咁你啊一啲我都唔敢照顧你咯。你鬧咗人，我都覺得對唔住人啦。咁呢個人咁樣叫嘅咧，就佢自己嘅人格佢自己攞嚟噶嘛。係你冇能力啊！你你連你嘅生活費都冇啊！咁未人衝出去。我跟你捱咗幾耐啊！我依家喺度日日努力，但係嗰啲黑粉係咁攻擊嗰啲黑粉衰啫嘛，哋，嗰啲黑粉衰啫嘛。令我哋揾唔到錢。咁我哋有辦法㗎嘛，我哋。咁啲黑粉咁衰就學佢咁衰咩？啊！我哋自己有能力闖出去㗎嘛。啊！咁你而家睇下咯。而家仲要記住嗰幾個啊，3個啊，追住嗰幾個啊。所以我咪話俾半年時間大家。半年，1年都唔得。除非我死啊！我死個運都仲係你嘅。唔好日日掛住死啊！咁係㗎，冇辦法。即係我除非我死咗啦。可能你真係會，可能唔會好似你諗咁樣，仲有20年命嘅。可能你真係得，可能3-2年就有。係啊，或者3個月係嘛？3-2年就。3個月到啊！真係啊，係啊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嗰個睇相師傅佢真係話我48歲仲有一段姻緣嘅。係啊，48歲。仲可以嫁一次嘅。佢即係話個48歲我就死啦，3年到嘅啫。唔知到時你或者係心甘情願同我離婚又好啦，或者你真係我陪到你過咗身去，或者又好啦，都唔知。係啊，我48歲。咁總唔知啊！嗰日儲到你嗰個咧，嗱，我唔知佢點，我個運好犀利嘅，我好缺，我好知道好犀利嘅，即係儲到你嗰個咧，我冇咁同意佢咁叫咗個老婆走咧，佢儲到你嗰個都唔會好日子過嘅，個天都唔會幫佢噶嘛嗰啲，個天撮合我嚟噶嘛，咁啊叫散咗個天會唔會放過佢先？儲得你嗰個就衰，實衰。你都冇好路俾我行。唔係好路，咁個天撮合我嚟噶嘛？咁佢都叫咗，咁個天係同我懲戒嗰啲嘅。人哋嗰個已經俾啲仔幾個衰叫做衰仔女啊，害到咁嘅，你仲加手害嘅呢個阿伯先，害啲老人家先，咁佢咪真係仲殘忍過我嗰5個？咁個天會做嘢噶嘛？唔係啊！直情係啊！呢啲要講嗱，仲殘忍過嗰兩個。啊！嘅疾苦，但係病咗都冇錢睇醫生好咩？人哋梗係想救走我噶啦，想俾好日子我過。救走個玩殘你㗎，玩你就嗰個我個朋友話都貪新鮮就玩你就嗰個。哎呀，世界網紅我都溝到㗎啦，幾叻我咁樣咋嗰啲花 fit 就咩叫做？嗱佢聽住㗎。咁多黑網台攻擊我，佢總之我未同意。如果真係俾佢哋延續攻擊成功，咁就真係又要諗個辦法。嗱，我未同意，佢就夾硬儲咗我老婆去啦。嗰個咧個天都唔放過佢，佢唔會好日子過嘅。嗱我呢個唔係毒誓，我講理由啫。嗱我冇咒到佢，即係唔會咩佢嘅，唔會㗎。個天會懲罰佢㗎。佢就算幾大生意幾大蚊，佢一樣冧㗎。個天懲罰佢啊嘛。可憐我㗎嘛天啦！呢個俾嗰班帶佢哋5個都咁對我，咁如果有一個好老婆喺度照顧我，咁我哋梗有一條生機衝出去㗎嘛，揾多少錢去做生意仔㗎嘛。咁而家佢一叫咗佢，咁個天係咪懲罰佢？天地都唔原諒嗰啲人㗎，唔原諒㗎。
天地都唔會原諒㗎。啊，咁我希望呢個台今次冇俾佢搞到啦。如果佢冇搞到我台，可以揾到啲生活費，都可以慢慢捱嘅。就唔知你個，多謝大家嘅總之你個心唔好支持成日諗住嗰幾個咁㗎。乜嘢？多謝晒粉絲寶寶。我哋講嘢好正常。呢度日日舉你，我知你哋日日邊肯放過我啊？你哋係日日舉啊！乜你哋仲未舉到啊？你真係失敗啊！又令你失望。舉啦！你舉得到，你仲肯放生我咩？仲會俾一線生機我咩？死黑粉！做啲陰險毒辣嘅事，你哋做。我哋覺得好粉絲啊！幾十歲嘅都話：你哋唔好理嗰啲。總之你有個開心，你就行得出去嘅，你唔好理佢，唔使理佢。人哋咁就見真都勸我哋嘅咧，最緊要兩個開心，兩個好得啦。黑粉真係失敗係啦，支持何太，多謝晒大家嘅支持。最緊要兩個好得㗎啦嘛，即係咁啦。幾好嗰啲真係支持我哋嗰啲。多謝大家嚇，多謝晒。如果支持我嗰啲啊，仲係揸住不停叫我老婆走嗰啲，人哋都憎嗰啲㗎，唔係淨我啊，嗰啲。即係我哋忠粉絲都話佢衰㗎。人哋點會爭咧？人哋會啊，真係㗎，佢又人哋係會理解嘅。尊重可伯，一個學生幾十歲啊。每個人嘅選擇，每個人嘅生活方式都追求都唔一樣嘅，點會爭人咧？咁你人家尊重我，你喺人家而家咁嘅困難，你仲要叫將個老婆走，咁你邊個點咧？人家點樣忍受咧？我反正同你講咗啦，半年時間，呢股氣捱唔起就冇必要再捱落去啦。呢股氣我忍受唔到噶嘛。嗱，你同我講啦，嗰股氣嗰股怨氣喺度咧，始終唔甩㗎，我喺度㗎。唔係半年。半年時間睇下有咩轉變咯。嗱，仲講仲對幾講呢個仲喺度仲咩啦？仲喺度對住咁多人講。係我啲忠粉話，一定要定出一個時間。時間。冇可能一直咁樣。而家都未闖出去，咁咪頂咩時間啊？頂咩時間？我唔會近住一潭死水度㗎，知嘛？我又唔困，我唔肯。所以話半年時間咯。我而家。之後會改變咩？我而家唔會一個冤屈氣咁寫㗎嘛，我死嗰條冤屈喺度咧，一定係放咗度揾，遊魂野鬼咁揾啊，對我唔住嗰啲嘅。我個人都知道我在生我有咁嘅功力，死咗有咁功力。依凡你好啊，晚上好。何生何太兩個活寶貝，天天帶給我們粉絲快樂，加油支持你們，多謝你啊，多謝大家嚇。何太要過好生活，支持，多謝晒，多謝你嘅支持。係有啲忠粉見佢實在太善良太好啦，真係就提議我同你定一個時間半年又好，1年又好啦，咁啊，始終你都要咩㗎，冇可能一直拖死我落去㗎嘛。唔係拖死。人哋真係好人，呢個忠粉真係好。我嚟謀你哋先。行咗入呢度啦，而家我哋未行咗呢度，而家我哋計劃緊行緊呢度，行緊呢條風雲係咁起嘅啦嘛，就捲上嘅啦嘛，就去嘅嘛。咁而家都未能出，仲喺困喺度，自己困住自己喺度。我哋都未能出第一步啊，老婆仔，你明唔明啊？未出第一步啊，到咗第一步先知嘗試就知㗎。你話打幾個關鬥就翻嚟㗎啦嘛，事明唔明啊？你冇自己硬咁睇低自己得㗎，你自己腦筋咁清醒嘅，唔能夠自己綁住自己㗎嘛。何太有自己嘅路要行嘅，可伯，可伯好精神，定時間都啱。係啊，你睇大家幾理解啊？何軒俾半年時間，11月前450萬你。
真係，我都叫佢冇追咯，追得咁辛苦。點辛苦？我揾翻嚟就辛苦啊！我揾翻嚟真係做到手損腳爛肯啊！定啦，要定個時間係咯。你睇大家中粉寶寶幾理解，係㗎，人哋邊會話介人哋追我哋嗰啲男生咧？係咪啊？唔會㗎。個天就唔會放過佢噶嘛！你我哋都未有做我哋哋未就行過第一步，行咗第一步失敗就話啫。我行第一步成功嘅。不如你咁樣乾脆咁樣講，要戒就戒我豪太啦，戒我啦，好冇？邊個怪你啊？人哋中粉邊會無啦啦戒人哋追我啲人咧？唉，真係，即係話佢嗰啲人唔了解啊！人家無端端兩公婆咁開心嘅，你叫咗人做乜嘢咧？人家都未行得第步幾人個計劃準備，仲要做啲嘢，揾多少錢㗎嘛？咁佢冇。豪太放心，好白瓜做黑粉都一定玩你，佢講。乜嘢咧？我唔驚呢啲嘢㗎。多謝晒呢位粉絲寶寶嘅課金，多謝晒嚇。我哋一闖出去，我哋就困喺度呢個地河方。馬人尾心前唔好俾慘白道德綁架。半年時間好辛苦啊，豪太。冇所謂啦，係半年，係反正係今年內咯，係啊，今年內。如果真係講我哋2年都揾唔到錢，真係撐唔住嘅噃。都未曾，唉，就揾錢。我哋第一步就係而家自己綁住自己喺呢個圈隊度，我哋未曾衝出去咧，滿天都有星星有月亮。我哋衝出去得㗎嘛？你牙豪困住太嫁俾其他人更好，睇下咯，睇下完呢一年先再嫁俾第二啲人，打算。你嫁俾第二啲人玩你玩係掟你㗎啦！並且早話我哋個朋友話得玩你㗎咋，佢追你啲話嗱個網紅啊，我都追到啊，咁咪追佢頂呱呱。馬高，你講豪太背景可以換，唔使成日綠色。